哇！今日嘅 run 4196啊，我哋嘅 High Voltage 嘅 run， 話見到部靚車 FG4號啊，靚啊！跟住呢度嘅地點係 Sungai Long 2。啊，今日會提早 start run， 5點 start run， 因為今日係 holiday， 聽日都係 holiday。好 ，start run 啦 ，on！ 好啦，呢度一個 four seal， 佢哋 run 咧走緊過嚟啊！啊，睇到嘅係阿志剛，哇！第二追住嚟嘅係欣欣 ，OK， 欣欣而家開油啦，哦，已經爬咗志剛個頭啦，而家離開就係大約係20個 meter。所以前面一個 corner， 前面一個 corner 嚟，欣欣開始擺 corner 啦，哇，掃過去 ，OK， 而家領先嘅係欣欣。啊，跟住啊，韓國仔嚟緊，啊，跟住我哋嘅轉咧，欣欣轉咧，啊，跟緊嚟，果然呢兩父子真係走得，好，開始立啦，落山啦，好啦，我前邊係志剛，跟住我執死雞，無端端走第4名，啊，後邊嚟緊嘅第五隻 ，OK， 前邊有一個彎頂啦。靚仔你話你行咗快，哇！追緊你啊！食咗牌。哦，好，維持緊呢個 top 10就好啦。好，俾 K 角啦。哇，勁啊！呢個 check 勁啊！揾咗咁耐，原來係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。呢度擺咗入 checking 喺前面嘅啫。啊，我哋再喺下邊揾，右邊揾，呢個山入邊揾。原來喺呢度，犀利高手！哇，阿多 man 奇景啊，幾靚啊！呢棵葉高過我哋嘅人頭啊！大高，哦，靚，你企過嚟睇，哇，一流啊，靚啊，大葉啊，第一次見啊，我都係。係咯，手勢大塊係喎。企影啦，咁嘢喎。好新哥，靚，大葉，真係好多塊下喎，好靚喎。好靚啊！哦，好多塊喎。哇，靚啊！好，哇度有一堆奇蹟喺度有，奇觀啊！哦 ，nice！ 哇 ，be careful！ 哇，勁啊！呢啲咪大山巴咯，正話見到大塊葉之後，就嚟到呢個河仔啦，啊！呢度好似人開始愛整理、愛開發咁啊！應該係嗰啲爬山友啊，睇中呢個地方，想搭一個池出嚟啊！我睇到好多沙石啊，哇，難行啊！哎呦，係冧咗棵大樹，應該哇有窿有落水啊，應該係濕啊！哎呦！好，睇住你滑啦！哇，呢啲咪大山包啊，勁啊！哇，繼續有排行。好啦，前邊都滑啦，唔影啊，費事撲街啊！等陣再影俾大家睇啊，過咗喺度先。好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叫做爛泥啊！哎呀，哇，成對鞋沉咗落去，呢啲咪叫做爛泥咯。有冇個 bag 啊？有冇個 bag 俾我扶下啊？冇啊，樹碌就有幾條啊。好，仲係一路有爛泥啊！哇，好緊要爛！哎呦，好，差唔多啦，加油，繼續行。哇，好大碌個火車蟲喎！哇，仲大過我手掌啊，勁啊！仲喺度有好多蜜蜂，所以佢哋繞咗一條路嚟呢度。啊，好危險啊！蜜蜂啊，有我哋嘅 member 其中一個中咗幾粒，而家暈暈地，俾佢休息下先。哦，好危險，蜜蜂。好，繼續。呢度有個大樹碌，哇！喺度有人過夜喎，好似之前。哇，好多青苔啊！你睇，好滑啊！好，呢個大樹碌要過呢個河。有一個河仔，哇！水好清。跟住
又要跳過呢、個，好嘅好多青菜，哇！好彩唔係上到盡，睇到冇幾長，喺度擺油。我跳翻落去，哇！真係大山巴㗎嘛！呢度應該平時冇人嚟噶啦。宋家朗嘅朋友，可唔可以幫我講你哋有冇嚟過呢個咁山嘅地方？哇！自己開路啊！今日我哋嘅 Mastermind 阿明哥，哇！好排肩，勁啊！呢啲係處女巴，哇！勁刺激，哇！好，繼續行，冇俾你停。等我影俾大家睇呢啲高難度嘅動作，睇到冇？斜舞嗱，跟住係靠條繩慢慢掹上嚟啊！呢度有安全地方企，所以可以影俾大家睇。呢度真係好斜，高難度啊！又滑啊，勁啊！好啦，我哋走翻出呢個總路啦，就喺嗰度走出嚟嘅。咁大家冇睇到天剛剛，諗住好早啊！呢家係6點23分啊！唔好忘記，今日我哋係5點 start run 嘅。其實而家已經走咗1個鐘19分噶啦，所以應該照咁睇，應該仲有半個鐘到啦，應該可以翻到翻晒啦。好，highway啦，我又要開工啊！我睇到冇？我成身大汗啦，濕晒啊，好似淋咗水咁啊！爽啊！一流啊！呢個每個星期就係我嘅 happy hour 啦，就係行山流汗啊，靚啊，正啊，爽啊！哇！呢度係宋家朗入邊嘅高級跑車場啊！哇，個路幾靚啊，幾好玩啊！一流啊！賽車場啊！嗰度有啲餐廳可以食嘢嘅，哇！幾多車入嚟啊，幾多人啊！好，搵日嚟玩下先，趁而家嗰啲車仲咁新地，真係搵日嚟玩下啦，一流啊！好啦，終於走出嚟呢個 Monkey Canopy 嘅大路啦，嗰度係呢個 Monkey Canopy 嘅入口，所以呢條大路走翻去，預計啦3公里入邊啦，應該到車噶啦，依家係1個鐘35分走咗，應該多20分鐘可以翻到噶啦。好，收工啦，安全啦，我就係喺呢個巴度出嚟嘅。好，一路，今日嘅 run 好靚，天氣亦都好靚。好，等我開工，但係我出到嚟見到個紙，好似唔係跟大路翻噶喎，係擺咗噶喎。冇變啦，都係要跟住啦。跟佢兜下啦，好，希望唔會太多車啦。好啦，慢慢摁啦，再唔摁就硬嘅啦。好啦，終於都翻到啦，全程係7K 幾啊，所以仲有一個馬車路翻嚟，差唔多2K 到，哇，爽啊！立住翻 ，yes， good run， 好長下，好攰啊！靚，好，天未黑，因為今日5點start run，但係都走咗1個鐘53分啊，好爽啊！睇下邊個翻咗嚟先，都好多人翻咗嚟啊，靚，so 今日 on site 啊，呢個係我哋嘅 High Wattage Dish 印度同胞，所以今日係食羊肉大餐啊，靚，好，靚啊！北辰而家點？134，好嚟，哇，慢咗佢差唔多10幾20分鐘，好啦，睇嚟要繼續努力啦。好，今日嘅 run 就到此為止，哇，無驚無險又一日啦，好，下個星期見，拜拜，嚟啊，好。